士嘉堡嘅龍景軒酒家係位於 Bamiley and Sheppard 嘅西北角。各位網友大家好啊，歡迎大家又再打開我追風一族嘅頻道。今日嚟呢度龍景軒酒家飲早茶。記得喺舊年大約10月份嚟過呢度，又係一段時間冇嚟啦。今日都係嚟尋覓下睇下有咩唔同嘅美食。我哋大概係9點20分左近就已經嚟到呢一度啦。佢門口呢一度呢，有個玄關位，跟住先轉咗入去呢一度，個企台就喺入邊嗰度做帶位嘅。但係已經坐滿晒人啦。一睇嗰啲茶客呢，就已經感覺佢係嗰啲係舊街坊啊，有種感覺佢哋係嗰啲茶客，係好長時間都喺呢度幫襯嘅感覺。後來再俾我問嗰啲企台，原來佢哋呢喺9點鐘未開門嗰陣時呢，就已經排滿晒人喺外邊啦，唔怪得啦。所以我哋嚟呢，應該都係啲台冇得揀㗎啦。帶位帶到去邊就邊。原來呢，佢呢度有樓上呢有3個房間嘅，仲有佢 basement 呢係有一個大房間可以坐到20個人嘅。basement 茶室都有開嘅。我最中意佢就係嗰啲天花啦，白色，等你坐落嚟有種光猛好舒服嘅感覺。點心紙嘅正面呢都已經喺晒度㗎啦。對比過呢，首先對比下個價錢先啦，同埋個優惠時間。原來佢早茶呢係9點到11點都係大中小點5個2現金結帳，但係呢又係同上次係一樣嘅，小點5個2，中點6個2，大點7個2。Special 嘅呢8個2、9個2，茶位2個半，呢啲全部都冇變。點心紙嘅內容呢，我略摸睇過呢，應該都冇乜點變嘅，但圖片呢有少少變。圖片變咗可能就係新出嘅品種。再睇下個廚房背面嗰度，廚房背面嗰度呢好似都冇乜點變，圖片又冇變，個食物個名都幾乎係又係冇變嘅。Anyway，我哋今日嚟得早呢，所以廚房推介嗰啲嘢呢係嗌唔到噶啦，唔緊要，影俾大家睇下都好啊。佢呢度都係有晚市介紹噶啦，好多餐館都着重推介晚市嘅食品啊，同埋優惠啊。好似呢段時間都中意去飲茶，嗌個榴蓮酥俾大家睇下。今日都唔例外，都係 order 咗個榴蓮酥，一個 order 有3粒，然之後佢係 special 嘅，8個2人錢。但係佢個大細呢，我 show 俾大家睇下，個匙羹大少少啦，因為都係又係嗰句啦，榴蓮真係都幾貴㗎。OK，我哋依家拆解下俾大家睇下。哇！入邊啲榴蓮真係好香，再試一試，專門試係佢個餡啊嚇，好好榴蓮味，感覺全部都係榴蓮嘅。入邊呢就好滿意啦，外邊呢又係鬆化嘅，唔錯，又係食到唔停得口。生煎菜肉包睇下同其他嘅餐館有咩區別先。一個 order 有3隻，菜肉包個感覺大細啊，細過我個拳頭少少，唔大唔細，還適中。睇佢個顏色都幾好，煎得又唔會話過火。等一陣間試下佢個生煎菜肉包俾大家睇下先，因為佢同嗰個基本上啲煎炸嘢呢，煎焗嘢呢都會快啲㗎，比蒸嗰啲嚇。因為今日我哋 order 都有蒸嘅，要等下先。睇下個炸鮮奶，一個 order 有4件嘅，大細顏色都還可以。先試咗佢個生煎包先，因為生煎包要熱食嘅。佢下低呢就應該就冇煎過嚟㗎啦。唔知，我估下，個人估佢應該係蒸咗然之後煎嘅，所以淨係煎咗表面嗰層俾你睇，下低嗰層就冇煎到啦。食落個皮啊，普普通通啦。個人認為下，大家睇下佢夾起嚟呢，嗰啲皮呢有少少散嘅。我都還接受得到咯。然之後啲肉呢有韭菜啦，有蝦啦，有豬肉喺入邊嘅。
好啦，到咗個蒸嘅點心嚟啦，我哋嗌咗兩樣蒸嘅點心嘅。如果有興趣繼續睇落去嚇，先睇下個牛肉球先。個牛肉球夾起個人感覺嚇，純屬個人感覺。大家睇到佢嘅牛肉夾起嚟咧，自己去評論啦。我覺得個彈性好似，但係咧佢個陳皮啊，非常之香，隔遠就聞到佢啲陳皮味啦、牛肉味啦。佢係比較特別，係用粟米嘅，所以同其他餐館唔同嘅。呢個又係唔同嘅做法，不過佢呢個係中點嚟嘅。大細程度呢，我就覺得呢同啲乒乓波冇乜區別。不過又講返轉頭，啲牛肉真係好貴。不過講到呢度呢，都係又要戴返個頭盔啦嚇。我唔係咩食家，及我唔係美食嘅主播，只不過係非常之想將多倫多嘅美食同大家分享。大家可以喺評論區留言。鮮蝦韭菜餃呢，因為佢係涉及個皮呢係澄面，所以佢上嚟嗰陣時呢，我係歇一歇先至及嘅，所以呢，佢浸皮呢就唔會容易爛咯。又係同蝦餃差唔多噶啦，蝦餃都係一上嚟呢，一定要唞一唞佢，等佢收一收個皮就夾就容易啲。所以呢個呢，亦都唔例外，唞咗少少呢，夾起嚟好靚。嗰陣皮呢就好韌度，皮係夠薄噶啦，可以睇到入邊啲蝦啦、韭菜啦、豬肉啦。然之後我分開佢俾大家睇下入邊啲餡啦，都好黏黏同埋好彈口。唔錯，呢個我哋都好鍾意。不過呢個 order 得3隻韭菜餃下，脆皮炸鮮奶一個 order 有4件，個人感覺佢大細適中。其實呢，嚟飲早茶係最好㗎啦，細細件呢，可以按照不同嘅人嘅口味嚟去食嘢 order 嘢。炸鮮奶呢，佢係配一個砂糖上嚟嘅，即係意味着佢入邊唔係好甜啊。試落佢入邊真係唔好甜，個皮呢都還可以鬆化脆啦。入邊嘅炸鮮奶呢，熱熱嘅，所以食嗰時一定要小心啊，小心燙到嘴啊！亦都係好長一段時間未試過炸鮮奶啦，真係如果所有嘅點心俾你試勻啊，真係都幾襟得試噶。傳統嘅港式點心呢，層出不窮啦，變化萬千啦，不停有新嘢同埋懷舊嗰啲嘢。但係我就偏鍾意懷舊嗰啲點心啦。啲懷舊點心呢，比較複雜啦、繁瑣啦，越做越少噶啦。希望唔好失傳咯。其實一路食一路睇緊佢哋門口，好多人排隊啊，10幾20人。呢度呢，近住後邊有間超市啊，同埋老城區比較多啲華人喺度啊。我哋都係唔好阻住人哋啦，嗱嗱聲要俾翻張台人哋，所以快啲埋單。張單3個茶位5個點心，然之後佢已經差除嗰個12% 嘅服務費，所以呢張單係46蚊2毫嘅。因為我哋係特價茶市，每個點心都係5個2，一個8個2。大家如果鍾意我條視頻嘅，記得幫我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啦。我哋下集再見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。